所以就有少少興趣想揀類似嘅科目。係啊，唔係最主要其實都冇嘢揀。哦，青衣 Ivy 啊，讀體育有 Youth College 就入面有得讀 sport 咁樣嘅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嘅啫。跟住括弧有 sport 咯，即係佢有分兩科嘅，一係 sport，一係就係 engine。當初有冇啲咩人或者事令到你哋去揀咗呢一科？我開頭喺學校就讀得唔係幾好，真係覺得見到你係一件好神奇嘅事情。係咯，我都作為你個 fans，估唔到又會喺學校出邊撞到你。即係可能我哋普通我哋諗讀體育，可能就係普通籃球啊、游水、跑步、田徑之類呢啲嘢啦。但係入到嚟就係其實，你方唔方便透露下你大概個成績個 average 係？我冇記錯應該都好似係幾高。啲傳説就係幾猛鬼咯。你撞過？